係好齊全嘅，各式各樣嘅餸都可以買到。咁呢啲雜貨鋪買啲雞蛋啊、配料啊、米啊、麵啊、油啊之類都 OK 嘅。咁呢邊嘅話咧，我哋過嚟睇到嘅話就係啲買蔬菜啊、生果啊、啲肉檔因為依家係中午啦，所以就比較少人呢啲肉全部都係非常之新鮮嘅。咁呢邊就有啲生禽檔啊、雞啊、鴨啊、鵝啊，咩都有噶啦，絕對新鮮，即買即湯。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咁呢個戶型雖然先70個方，但係佢都做到2個露台嘅因為廚房呢度出嚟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其實如果我哋以後自己裝修嘅話，好多朋友都會選擇將佢打通佢，同呢個廚房做大啲打通佢，呢度對風窗冇問題嘅。2個床頭櫃可以做到3邊6床，同埋衣櫃可以做到頂同埋呢個飄窗嘅位置都係全贈送嘅。公共洗手間啦，都係可以標準嘅3分區洗手盆、馬桶、淋浴隔斷OK 㗎，冇問題。呢度都唔瘦㗎我都100幾斤㗎同埋呢個廁所都係一樣有窗嘅。呢啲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因為有啲樓盤嘅話咧，佢嘅廚房或者係廁所冇窗嗰啲，我哋就唔係幾建議買啦，因為咁樣嘅話通風換氣唔好個戶型住落嚟就舒服啲咯。2個洗手間嘅話，私隱性會好啲嘛咁一樣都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2個床頭櫃，其實擺1.8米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床頭櫃會比較大可以睇到兩邊嘅空間係好闊落嘅。一樣擺1.8米，你都可以做到3邊6床，同埋到頂嘅衣櫃咁呢個飄窗又係都好大嘅，呢個飄窗又係全部贈送嘅咯。Hello， 各位粉絲朋友們，大家好我係 Leo 咁樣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大家應該都直接睇到啦。地鐵 B 出口嘅沙田站，大家知唔知呢條係咩線路呢條就係我哋深圳福田到坪山呢個位置嘅14號線啦。咁我哋今日點解要嚟呢個位置拍片呢？因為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樓盤呢，就係離呢個地鐵口先3公里嘅距離，屬於我哋惠陽區嘅一個樓盤依家樓盤嘅話係搞緊特價清盤嘅，非常之筍。所以話我哋就想拍條視頻，直接呈現俾我哋粉絲朋友睇，喺呢個地鐵站出口出到嚟，跟住我哋坐車翻去要幾耐時間。咁我哋事不宜遲，直接我哋依家就一鏡到底出發。呢個地鐵口出嚟睇到冇？好多啲電街因為依家我哋深圳同埋我哋惠州呢邊深惠同城越嚟越發達，所以好多朋友係買多樓喺我哋惠陽嗰邊，跟住嘅話朝頭早佢哋就揸部電街放喺呢度，就坐地鐵去深圳嗰度上班嘅。每日呢度通勤嘅人都非常之多所以話呢度停咗好多。呢個只不過係 B 出口停嘅嗰邊仲有 A 出口、C 出口同埋 D 出口都係停咗好多啲電街嘅，證明呢度依家啲交通越嚟越發達啦，越嚟越方便啦。咁我哋而家上車。OK， 好，我哋依家大概係14點25分左右嘅時間我哋依家就一鏡到底出去，到我哋樓盤嗰度睇下要幾耐時間。其實都可以睇到呢條路呢，仲係有好多啲工程喺度施工緊，因為呢啲路仲要再做大啲、做闊啲嘅，同埋佢做平整啲嘅。咁呢度屬於我哋嘅深圳市嘅坪山區嘅坑子，就同我哋惠州市嘅惠陽區就係交界嘅啫。呢度過去即係佢哋頭先講嘅啦，都係先幾公里嘅啫。我哋呢度我車時間係準嘅，係網絡時間嚟嘅。依家12點25分今日係5月27號星期二我哋睇下等陣到樓盤嗰度要幾耐時間。咁我哋依家等下紅綠燈。咁同埋呢度其實都睇到有好多啲新嘅樓盤呢啲樓盤嘅話呢，就屬於我哋坪山區啦。但係就係咁樣1-2公里嘅距離，咁呢度就要去到2萬幾到3萬蚊好誇張我哋今日睇嘅呢個盤呢，依家開發商清盤，全部一口價6300，非常之抵6300佢係唔分樓層㗎所有樓層、所有朝向、所有戶型都係6300，而且係現樓你俾清錢就可以交樓噶啦。咁就講翻我哋頭先地鐵站嗰度出嚟，如果你哋喺香港過嚟呢邊點坐地鐵啦？如果你喺羅湖口岸出嘅話，出咗羅湖口岸之後，你就可以坐1號線轉3號線，跟住就可以轉到我哋14號線，就可以到呢個沙田嘅出口啦。咁呢
呢個整個時間嘅話，應該係1個鐘到80分鐘之間啦，坐地鐵啦。咁如果你係喺福田嗰度過關嘅話，咁就福田直接就可以坐14號線啦，直達到呢度啊，都係1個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到呢個沙田站。咁呢個左手邊呢度係一個我哋大陸呢邊汽車業嘅驕傲，依家比亞迪嘅屏新嘅呢個產業園，好大嘅呢度啊。咁呢度嘅話，佢都係目前都係睇到一部分嘅啫，我哋睇唔到入邊好深㗎吓，佢一直到入邊應該差唔多成百幾萬嘅平方米嘅佔地啊！我哋大陸呢邊嚟講係好大嘅一個廠喺呢度，所以呢度嘅話，佢哋啲工人住嘅喺呢度都比較多，好多都會住翻我哋惠陽嗰邊去，因為嗰邊嘅話，樓價又好啦，租金又好啊，平好多啊！因為呢個紅綠燈，我哋再過多一個紅綠燈就屬於我哋惠州市嘅地界噶啦，所以真係非常之近嘅啊！同埋呢邊咧都係呢啲新造嘅嗰個係叫做聯營激光啊，因為屏新依家係新區啊，除咗呢啲新嘅汽車產業同埋電子信息之外，仲有生物醫療啦，呢啲設施全部都喺我哋屏新新區呢邊依家係投產嘅。因為而家其實深圳都冇咩地可以發展噶啦，你除咗話光明嗰邊有少少啦，咁依家最多地可以開發就係我哋屏新區呢邊咯。所以屏新呢度嘅話，以後嘅發展真係都非常好嘅。但係所以佢發展越好嘅話，其實對於我哋惠州嚟講，梗係都係有好處嘅。因為佢呢度如果發展得越好，人就會越嚟越多，人越多嘅話，咁就會過去我哋惠州嗰邊置業同埋買樓嘅人會更加多咯。所以你哋依家咁樣提前買落嚟，自己住又好，咩都好啦。反正我都係比較睇好以後嘅趨勢啊，因為呢邊嘅話都係一個新嘅發展起點嚟嘅。啊，深圳呢度咧其實係限行噶吓，咁呢度依家我哋嘅車就其實唔係深圳牌，但係依家唔係限行嘅時間，所以我哋可以自己揸車過嚟呢度。因為佢限行時間都係早高峰同埋晚高峰2個鐘嘅啫。OK 啦，咁過咗呢個紅綠燈，前邊呢度就開始就屬於我哋惠州市嘅地界啦。係咪好近啊？從嗰度到呢度，依家先用咗3分鐘，依家28分，我哋就已經到咗我哋惠州市惠陽區嘅地界啦。所以我哋之前啲視頻其實都有講過啦，我哋粉絲朋友如果香港過嚟我哋呢邊置嘅話，其實可以考慮幾個地方嘅。第一就係我哋今日依家睇嘅呢個白雲片區啦，因為呢度就近我哋地鐵口啦。第二嘅話就可以考慮我哋高鐵站嗰邊啦，因為有啲粉絲朋友中意坐高鐵啊嘛，高鐵都好方便，就高鐵片區都可以考慮。咁第三嘅話就可以考慮下大亞灣萬達片區呢啲就中意商業比較旺啲嘅話，你就可以考慮萬達嗰個位置咯。所以話呢幾個位置我哋都會反正我哋會持續去更新啦，揾更多啲靚啲嘅樓盤啊，性價比比較高嘅拍俾我哋粉絲朋友睇。或者我哋粉絲朋友如果想睇我哋拍邊種類型嘅視頻或者邊個地區嘅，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噶。我哋睇到我哋會盡量滿足我哋粉絲嘅需求啊，我哋都會去拍多啲片俾大家嚟了解下。咁我哋依家就到咗惠陽區呢個位置啊，呢啲樓全部都屬於我哋惠州市惠陽區噶啦。咁我哋依家去嘅呢個樓盤就叫做易基綠天閣啊，呢個紅綠燈左轉就到噶啦。OK， 我哋依家真係一徑到底，好快啦，話咁快我哋就到噶啦。依家呢啲路全部都收得好大噶啦，好大條，好靚，落車到呢度。OK， 我哋依家右轉入嚟就到咗樓盤啦。呢度就係小區嘅大門口。OK。阿青你睇下影翻個時間，依家係14點嘅
31分吓，6分鐘嘅時間，我哋喺地鐵口就到咗屋企呢度噶啦。所以如果你哋平時翻嚟，其實打個滴滴都好近噶咋，都係呢個時間段。同埋嘅話，佢最主要佢價錢唔貴啊。你幾公里嘅距離3公里左右，你打滴滴最多都係去到8蚊10蚊左右就可以直接到呢度噶啦。OK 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屋苑嘅大門口呢度，但係我哋依家暫時就唔上去睇屋住先，我哋依家仲要帶粉絲朋友去一個地方，就係去我哋呢個樓盤附近嘅配套，因為我哋買過嚟呢邊住，唔係話就翻嚟瞓個覺大啊嘛，係咪？以後喺度住，去邊度買嘢食啊？去邊度買餸去煮啊？係咪先？呢都好重要噶嘛。咁我哋依家就帶我哋粉絲朋友去呢度附近嘅一個市場，呢度過去嘅距離嘅話呢，先1點幾公里吓，行路大概15到20分鐘啦。咁如果你以後喺呢度住，買部電雞揸過去都係5到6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 OK，咁我哋依家出發，我哋去市場嗰度睇下。OK， 粉絲朋友們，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白雲坑市場啦。因為呢個市場離我哋頭先項目逸基樂天閣嘅距離呢，大概係1點幾公里，步行時間嘅話應該係15到20分鐘。咁如果你係平時過嚟呢邊住咗之後，買部電雞揸過嚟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呢個市場啦。咁呢個市場除咗入邊有買餸嘅之外呢，其實可以睇到門口呢一條街啊，係好多美食街嘅，燒烤又有啦，啲通粉又有啦，甲魚又有啊，即係天南地北，我哋中國嘅美食，各個省份嘅呢度都有。夜晚係非常之旺嘅，因為我哋依家係中午過嚟拍啊，所以就比較少人啊。但係夜晚呢度非常之旺，嗰邊仲有一間我哋嘅沐足會所啦，平時揼下骨放鬆下都好方便。好，咁我哋而家入去市場睇下有咩賣嘅先。咁首先同大家再講清楚啊，因為依家係中午時間段，所以嘅話市場嘅人就比較少啲吓，但係都可以睇到佢呢哋嘅檔口咧都係好齊全嘅，各式各樣嘅餸都可以買到。咁呢啲雜貨鋪啊，買啲雞蛋啊、配料啊、米啊、麵啊、油啊之類都 OK 嘅。咁呢邊嘅話咧，我哋過嚟睇到嘅話就係啲買蔬菜啊、生果啊、啲肉檔啊，因為依家係中午啦。所以就比較少人啊，呢啲肉全部都係非常之新鮮嘅。咁呢邊就有啲生禽檔啊，雞啊、鴨啊、鵝啊，咩都有噶啦，絕對新鮮，即米即湯啊。咁再過嚟呢邊仲有啲魚檔、海鮮檔啊。所以話其實喺呢一邊住，如果平時想自己喐手煮翻餐靚嘅慰勞下自己，你可以嚟到市場呢度買啲新鮮嘅呢啲蔬菜。瓜果肉類自己做。如果話覺得唔想自己咁辛苦想即係點樣放鬆啲，咁就可以係樓下呢度大把啲美食街一條龍，咩口味你都可以有全部都可以食得到，都係好方便，因為都係喺1公里左右嘅範圍之內就有噶啦。咁 OK， 咁呢個市場我哋就先睇到呢度先，我哋依家翻去樓盤嗰度。OK， 粉絲朋友們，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屋苑入邊嘅花園啦。我哋頭先就喺我哋後邊呢個大門口入嚟嘅，咁可以睇到其實呢個大門口設計得好精緻啊，好有設計感非常之大氣。咁入到嚟可以睇到屋苑，老實講唔係話好大，但係嘅話就勝在於佢夠新同埋夠精緻咯，係咪先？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嘅綠化啊，同埋啲水景啊，同埋啲園林嘅設計都係好現代化嘅，睇起嚟好舒服。同埋呢度最重要個物業係我哋萬科嘅物業，咁萬科物業喺我哋國內都出咗名噶啦，一級資質嘅物業管理公司，所以話呢度嘅物業管理大家就唔使擔心啦。咁樣我哋依家呢個屋苑嘅話呢，總共就有4棟啦，1、2、3、4棟。咁1、2、3棟就係住宅，咁4棟嘅話呢，就係我哋嘅商業配套嚟嘅吓。咁佢可以睇到啦，我哋依家1、2號樓呢度可以睇到已經有好多業主入住咗噶啦，其實都可以睇到露台方啲窗嗰啲5、6、7、8、9、10全部都住咗好多，因為呢度嘅話距離深圳近啦。當時最早嗰陣時疫情仲未通關嗰陣時其實好多深圳嘅業主係買過嚟呢邊嘅，因為喺呢度過去頭先嘅地鐵站好近啊嘛，所以就好多深圳上班喺呢邊住咁樣我哋依家通咗關之後，咁我哋香港朋友想過嚟我哋大陸呢邊置業，其實呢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咯。咁 OK 啦，咁我哋依家就上去我哋示範單位睇下先。OK， 粉絲朋友們，我哋依家就嚟到示範單位嘅門口啦。我哋依家就先睇呢個最細嘅戶型係70平方嘅屬於係2房2廳1廁嘅戶型。
咁呢個戶型嘅話，其實都係好經典嘅兩房戶型嚟㗎啦，好風正、好實用嘅。一入門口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啦。咁雖然係毛坯交樓嚇，但係呢個入戶門係開發商大嘅，呢個入戶門真係好靚，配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啊。交標嘅話其實都 OK 嘅呢個，睇你好上檔次呢個大門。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咁依家示範單位就擺咗一張4人位嘅餐廳呢個餐台啊。咁餐廳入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咁呢個戶型雖然先70個方，但係佢都做咗2個露台嘅嚇，因為廚房呢度出嚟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其實如果我哋以後自己裝修嘅話，好多朋友都會選擇將佢打通佢，同呢個廚房做大啲啊，打通佢呢度對風窗係冇問題嘅。呢個位置就係預留嚟放呢個熱水器啦，下面到時可以擺個洗衣機啦啊。咁呢個廚房間打通佢就大好多啦。咁呢個一字型嘅廚櫃上面吊櫃、地櫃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雪櫃、冰箱啊。咁一出嚟就餐廳位，其實都好風正、好實用，冇咩浪費嘅空間嘅。咁嚟到客廳呢個位咧，其實都可以睇到佢3.5米一個開間都 OK 噶啦。其實睇落去，咁依家呢個背景上就做咗啲銀板啦，睇嚟都好新淨、好舒服、好靚啦，係嘛？咁呢個餐廳唔係呢個客廳出嚟，直接就到陽台噶啦。咁呢個陽台嘅開間都唔細噶啦，啊，同客廳一樣3.5米到1.5米嘅一個開間，大概係4點幾個方啦，啊，咁70平方可以做到呢個尺寸同埋呢個空間感非常之唔錯噶啦。因為佢呢個戶型好經典啦，冇咩浪費空間，因為兩間房就係唔需要有咩走廊啦嚇。咁呢個位置就係客房嚟嘅。咁客房咧，到時交樓嗰陣時嘅話咧，都係咁樣以陽台咁嚟佈建，所以咁依家示範單位都係冇封呢個窗嘅。咁呢個露台就可以贈送1半嘅面積。咁到時你呢度就欄杆一拆，封個窗，咁就變成咗一間房間噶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到時咁樣擺一張1.5米嘅床冇問題，到時直接做個到頂嘅衣櫃。啊，咁左手邊呢度就可以擺張書台啊，都冇問題噶啦。呢間房細啊，細少少，但係都夠用啊。再嚟睇翻我哋廁所呢個位置啦，咁廁所都係可以做到標準嘅3分區啦，洗手盆、馬桶同埋我哋嘅淋浴隔斷，而且佢嘅廁所都係有窗嘅嚇，全部都係明廚明衛，唔會話有暗房嘅。咁再過嚟睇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喺70個方做嘅主人房嚟講，都係算好大，因為佢可以擺2個床頭櫃，可以做到3邊落床，同埋衣櫃可以做到頂啊，同埋呢個飄窗嘅位置都係全贈送嘅啊，所以話70方依家就同市面上其他樓盤80方左右，睇起你上嚟其實感覺都差唔多嘅，但係佢係40個方，咁依家開發商清盤一口價6300，咁呢個戶型你攞到手都係大概係去到44萬左右啊，就可以攞到手啦，所以話性價比就好高咯。咁我哋而家再去睇下第2個示範單位啊，89平方嘅。OK， 我哋依家就嚟到90方呢個示範單位門口啦。咁90方嘅話，佢嘅設計係3房2廳2廁嘅一個設計。咁呢個戶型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風正實用噶嚇。大門口入嚟呢個位置就可以做個鞋櫃啦。因為呢個89方比頭先70方要大啲，所以佢呢個餐廳位嘅話，其實呢邊會闊啲嘅。如果粉絲朋友想多啲儲物空間，到時呢度可以再做多個餐邊櫃啦，下邊放雜物，上面都可以放啲生活用品都可以嘅，同埋做啲酒櫃咁樣啊，展示下都好靚。咁呢度嘅話都係擺咗一張4人位嘅餐台，餐廳呢個位置。咁呢個廚房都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嚇，到時都可以打通佢做同呢個廚房做大啲。咁呢個生活陽台嘅話咧，我喺大陸呢邊係可以封嘅嚇，呢個唔使擔心。封塊玻璃好平嘅啫，咁封完之後，咁呢個廚房其實都夠大噶啦。因為呢個位置嘅話咧，擺冰箱呢個位置其實可以擺到雙開門都夠噶啦，呢個位置啊。咁呢個廚房好風正，同埋光線好好，同埋佢呢啲露台打通咗之後啊，好斜方嘅，所以話你煮餸嗰陣時就唔會話好悶啊、好熱啊咁樣咯。咁出到嚟就係餐廳係嘛？你諗下啊，餸一炒好，轉過身擺上台，即刻就可以食啦。幾方便啊！呢個戶型都係好實用、好風正，冇咩浪費嘅地方。咁客廳同樣都係啦，3.5米嘅開間。咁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就偏少少中式嘅呢個裝修設計嚇，古色古香咁樣。反正呢度電視背景上啊、梳化嘅背景上咁樣做下都好有意境啊！如果粉絲朋友中意呢啲咁嘅裝修風格，到時你買落嚟都可以參考啊，按照呢個咁樣嚟裝修啊。咁呢個露台出嚟。我哋依家係示範單位呢度咧，呢個就可以睇到我哋嘅花園咯，睇下園林咯。
咁樣如果你買樓層高啲嘅話咧，就可以睇成個城市嘅景觀啦。咁呢個露台都係一樣，3.5米乘於1.5米嘅一個區間，都係唔細噶啦呢個露台。好，咁我哋再入去睇下房間嘅情況先。咁呢個戶型其實都係有個亮點嘅，佢89點幾，即係我哋叫90好叫啲啦，但係佢做到2個廁所。喺我哋惠州呢邊大部分嘅話，90方都係做1個廁所比較多啲，起碼要去到96啊、98先做2個廁所嘅。咁呢度就係佢嘅第一個公共洗手間啦，都係可以標準嘅3分區洗手盤、馬桶、淋浴隔斷OK 㗎，冇問題。呢度都唔瘦㗎我都100幾斤㗎同埋呢個廁所都係一樣有窗嘅。呢啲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因為有啲樓盤嘅話咧，佢嘅廚房或者係廁所冇窗嗰啲，我哋就唔係幾建議買啦，因為咁樣嘅話，通風換氣唔好廚房同埋廁所異味就比較嚴重。咁呢啲一定要揀啲明廚明衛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咁呢度都係一個露台嚟贈送嘅交樓嗰陣時就係咁樣，到時你自己就封翻個玻璃窗過去，就可以變成一間房啦。所以佢89方可以做到3房2廁，就係因為呢啲偷面積嘅設計所以佢實用率會高一啲咁呢間客房對面過嚟呢度就係第2間客房啦。咁第2間客房嘅話都 OK 嘅，擺咗一張1.5米嘅床，都可以擺2個床頭櫃啦，因為可以3邊落床，同埋做到一個到頂嘅衣櫃，同埋有個飄窗。飄窗面積嘅話，全部都係全贈送呢啲唔計喺房產證入邊嘅。所以嘅話，到時呢個飄窗都可以利用起身啦。做一排呢啲櫃桶過去，可以放下嘢，又可以當書枱咁樣嚟用都 OK 嘅好，我哋咁再去睇下我哋最後一間主人房。咁主人房屬於係主人套房啦。主人房呢個大門口主人嘅房間門入嚟呢度就係主人嘅廁所，都一樣係3分區嘅設計啦淋浴馬桶度同埋個洗手盤都係有窗嘅都係有窗。所以咁呢個戶型住落嚟就舒服啲咯。2個洗手間嘅話，私隱性會好啲嘛。咁一樣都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2個床頭櫃，其實擺1.8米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床頭櫃會比較大可以睇到兩邊嘅空間係好闊落嘅，一樣擺1.8米，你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同埋到頂嘅衣櫃咁呢個飄窗又係都好大嘅，呢個飄窗又係全部贈送嘅咯。所以呢個89方嘅亮點就在於佢冇超過90方都做到3房2廁就好實用。如果你係一家人住嘅話有小朋友嘅，咁樣就2個廁所就方便啲咯，係嘛？就唔會起身我哋爭廁所用咁同埋個私隱性會好啲舒適度會高啲咯。咁我哋仲有一個大啲嘅戶型，119方嘅4房嘅戶型。咁我哋依家過去嗰邊睇下。好 ，OK， 我哋依家就嚟到119呢個戶型嘅示範單位門口啦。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做到4房2廳2廁，南北通透嘅戶型。咁呢個大戶型嘅話，本身貨量就唔多，再加埋依家清盤價太低啦，所以依家呢個戶型可以揀嘅樓層就唔多。如果粉絲朋友係需求啲大戶型嘅，咁要抓緊時間聯繫我哋過嚟呢邊睇樓啦。好，咁我哋依家先入嚟睇啦。咁一入門呢個位置呢，就可以做個鞋櫃啦。鞋櫃位置係預留好噶啦。咁再過嚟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第1間客房。咁呢間客房示範單位就做咗一個公主房啦，可以俾女仔住啦，比較溫馨、比較靚啲啦，都係一樣有全贈送嘅飄窗啦，同埋一個1.2米嘅床，2個床頭櫃都係可以3邊落床，同埋有一個到頂嘅衣櫃。呢個面積其實都唔細夠用噶啦，好實用呢個戶型。咁最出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餐廳、客廳同埋廚房啦，可以睇到係南北通透南北對流嘅。我哋依家就先過嚟睇下廚房位啦。咁呢個廚房嘅話咧，就可以做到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好寬落，呢度2個人同時煮飯都得同埋佢呢度都一樣，全部都有窗嘅通風採光非常之好咁最出嚟直接就係餐廳位咁示範單位依家係擺咗一張6人位嘅餐廳餐台，因為呢個餐廳大啲119嘅戶型係大啲嘅。咁餐廳出嚟嘅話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嘅話呢邊就視野景觀都唔錯嗰邊都係屬於我哋惠陽其他樓盤嘅城市景觀都好靚啲，因為呢個屬於白雲新城對面嗰個就係我哋嘅文城名座花園啦嗰個樓盤都好靚噶。下面呢條就係金惠大道，可以去到我哋其實呢條路都可以去我哋下邊嗰個天虹商場呢度過去嘅話大概係2點幾公里啦，揸車嘅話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平時打個滴滴過去都唔使幾多錢，幾蚊應該就得噶啦咁再入翻嚟客廳呢個位咧就係比較闊落啲咯，就去到3.8米個開間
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就比頭先嗰個89就會再闊啲啊，再長啲啊。其實可以睇到啊，好闊落呢個陽台。咁佢就呢個優勢就做到南北通透啦，兩個露台，所以嘅話佢呢個通風採光就好靚啊。所以話依家呢個戶型就賣得比較好啲啊。所以入嚟睇下，我哋入邊仲有3間房啊。咁呢度嘅話就係第2間房啦。咁呢間房就可以做俾父母住就得啦啊，或者係俾個仔住都可以嘅，都係一樣1.5米嘅床啦，2個床頭櫃，全飄窗啊，呢個飄窗仲大啲添，同埋到頂嘅衣櫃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所以其實呢個樓盤嘅設計嘅戶型都好實用，119 4房南北通透2廁，真係唔錯啊！咁呢一個廁所嘅話，都係比頭先嗰個會再長翻，應該我覺得長咗半米左右啦，因為佢呢個洗手台大咗好多呢個洗手台。咁呢個馬桶呢度淋浴啊，呢度都係有窗嘅，呢個屬於公共廁所嘅空間唔細噶啦，呢個119嚟講。咁再過嚟呢度第3間咧，就係一個多功能房啦，因為呢度可以多啲實用咯，就係可以咁樣嚟偷面積啊嘛。呢個房都一樣嘅，到時自己封翻個窗就可以做成第3間房噶啦。啊，做書房又得啦，客房又得啦，睇你自己嘅需求咯，係咪？咁再入翻嚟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呢個廁所咧就屬於係正方形嘅設計嚇，咁佢就淋浴嘅話咧就係咁樣嘅一個隔斷咯，洗手盆馬桶都一樣有嘅。咁再過翻嚟主人房呢個位置，都係一樣可以做到頂嘅衣櫃同埋2個床頭櫃3邊落床。但係呢個房間嘅話咧就係呢邊會長啲，佢床尾呢度可以再擺多一個櫃，做電視櫃就得啦，或者書櫃都可以，所以裝翻部電視都 OK 嘅。可以睇到其實呢個戶型所有呢個樓盤所有嘅戶型啊，每個房間都係大嘅飄窗啊，呢個都係個亮點嚟嘅。咁樣嘅通風採光就非常之好。你睇呢個主人房又係大嘅飄窗，頭先我哋睇嘅嗰2間客房都係大飄窗啦。咁嗰個多功能房更加係啦，佢係一個7字形嘅嗰個窗。咁嗰個採光仲更加好，所以呢啲戶型嘅設計都係花咗唔少心機。雖然話我哋呢個樓盤嘅發展商唔係話大嘅上市公司，但係佢都好俾心機做咯嚇。咁 OK 啦，咁我哋依家幾個示範單位就睇完噶啦。咁我就大概簡單啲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咁依家呢個樓盤嘅話咧，屬於我哋嘅惠陽區白雲新城啦。咁呢度嘅缺點先講下咯。第一就係樓盤就唔係話好大型。12000幾嘅佔地，先得4棟樓嚇，但係咧就入住都 OK， 其實都幾溫馨幾舒服嘅。同埋第2個缺點咧就係你要去呢度交通咁方便，所以佢周邊嘅路嘅話咧就有少少噪音啊，呢個我哋都要承認嚇。除咗呢度呢2個缺點之外咧，其他就唔好噶啦，因為咩咧？因為而家佢太平啦，最高峰嗰陣時呢個樓盤賣到16000幾啊。依家直接唔係話腰斬，直接係膝頭斬啊，係咪先？依家6300，而且開發商好爽快，任揀6300啊，係唔分任何樓層，唔分任何戶型，全部一口價6300。所以話你早啲嚟就可以早啲揀到自己中意嘅樓層同埋自己中意嘅戶型。咁再講翻優點就頭先講嘅咯，第一個就係而家價錢真係好平，6300。咁第2個嘅話咧，就係呢度去我哋嘅深圳地鐵口真係好近，頭先呢度一徑到底，自己揸車過嚟6分鐘。就去到地鐵站啦，係咪先？咁如果你嚟香港過嚟就好方便啦，係咪先？咁第2個咧就係呢度嘅話咧，生活配套都好齊全，因為呢度屬於我哋惠陽嘅新城區，道路嘅設計係好闊落嘅，同埋呢度去我哋嘅天河商場都係唔遠，同埋去我哋頭先個白雲坑市場都係好近，其實都係自己以後過嚟呢邊住，梗係就買部電雞會方便啲啦。老實講，因為唔貴，1000零2000蚊一部電雞，你就可以喺呢度周圍去噶啦，係咪先？揸個電雞去市場、去商場、去嗰啲市政廣場都好，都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你就可以到啦。所以嘅話咧，呢個樓盤居住起嚟其實都好舒服嘅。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度係唔抵裝修咯。我哋香港嘅粉絲朋友可能就比較想話買抵裝修嘅單位，但係都冇問題。如果你哋想抵裝修嘅話，可以喺呢個6300基礎上加翻800蚊一個方，我哋呢邊都可以幫你哋搞好呢個裝修。就當然啦，就基礎嘅硬裝唔包家私電器咯。但係如果你想全部包埋都 OK 都冇問題，因為我哋就本身係呢邊本地人嚇，我哋就長期住呢度嘅，裝修呢啲嘢我哋到時都可以幫我哋粉絲朋友跟進嘅，你唔使擔心，因為我哋已經做到好多噶啦，咁 OK 啦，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對我哋嘅頻道感興趣嘅，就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啦。
對我哋所有房源感興趣，就可以聯繫我哋工作人員。同埋如果粉絲朋友們想睇下咩類型嘅呢啲視頻，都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係私信俾我哋。我哋都可以話唔係單拍房嘅我哋拍我哋嘅生活配套，包括我哋呢邊啲當地美食，我哋都預計後期都會出翻呢啲視頻俾大家了解下我哋惠州惠陽呢啲地方嘅生活習慣係點樣飲食係點樣同埋消費水準係去到邊度因為如果我哋粉絲朋友上到嚟呢邊住，都係諗住到時過嚟呢度養老或者度假嘛，咁如果呢度消費水平好高，咁啊好唔抵係咪先？咁我哋以後都會不定期咁出下其他呢啲視頻俾大家睇下嘅。咁好啦，咁呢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